入鋪頭要排隊，出到嚟都仲係排緊隊。究竟呢間壽喜燒店有咩咁巴閉呢？冬天去日本呢，我成日都會想食壽喜燒，暖粒粒之餘仲可以補充糖分。今次呢，我就揾咗呢間搬咗新地址冇耐嘅壽喜燒餐廳，打算嘗下先啦。我去到門口嘅時候已經係夜晚7點鬆啲，排咗40分鐘左右，終於入到去。店內嘅位置唔多，得12個左右。店主佢會俾份說明書你，教你點樣食。我呢次就 order 咗1人份嘅特上黑毛和牛壽喜燒套餐，有飯啦、雞蛋同埋蔬菜。第一塊呢，店主都會幫你親自整好。哇！你睇下啲和牛嘅大理石花紋幾靚，仲要香氣四溢。最後點埋雞蛋汁，味道同口感都真係冇得輸啊！越食就越覺得意猶未盡，所以單點咗半份肉，一邊食一邊同朋友開玩笑，就咁就食咗把周邊線落肚啦。最後連埋飲品埋單3600幾yen落樓，100幾蚊港紙就可以食到咁好質素嘅和牛，CP 值都算幾高㗎。